我準備好上第二堂啦。Hello，我文海又嚟同 Bingo 上堂啦。點樣教佢識得瞓落張床度呢？首先要佢意識到就係佢行咗入去咧，我哋會有獎勵嘅。坐上喺床上面先，要教佢喺張床趴低就會有好處。俾糧嘅時候咧，就擺喺兩隻手嘅中間，就令佢盡量停喺度。咁點樣可以訓練佢嘅衝動控制呢？咁你可以咧用條繩啊，你條繩嗰個長度係固定嘅。一食佢係咪想衝埋去？咁佢可能就要明白，佢必須要停咗，咁我哋就會主動俾佢，而佢唔使衝埋去。如果佢做到咁樣嘅時候，你慢慢就可以同佢做停留啦。佢停喺度，跟住你走去喐。點樣開始訓練帶出街呢？我第一次出門口，可唔可以爸爸抱抱啊？自己條繩揸住繩尾，跟住叫下佢，等佢跟你。唔跟你就係啦，停喺度，唔好同佢行，等佢自己行近你。俾佢食，俾佢食。跟文海老師上堂太好玩啦！我好期待下一堂啊！